我哋今日講 unique 嘅 selling point 啦，咁點解我哋要揾呢啲咁嘅 unique 嘅 selling point 出嚟先？我相信大家咧都係好清楚點解要揾 unique 嘅 selling point。咁其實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要精簡同埋精準啦，講得中嗰個 unique 嘅 selling point 啦。咁頭先咧我聽過大家講咁多樣嘢咧，點解我會問大家 capture 到個 unique 嘅 selling point 咧？就係原因就係你哋可能每一個人咧去介紹嗰陣時咧講咗1分鐘、2分鐘或者3分鐘嘅嘢。但係你真真正正個 unique selling point 咧，係得嗰幾個 keyword 嘅咋。大家記住嘅位咧，係得嗰幾個 keyword 嘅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我想大家咧去 capture 呢啲就係人哋聽到嘅 keyword，咁就真係要擺翻落去自己嗰個 self introduction 嗰度。其他嘢咧係人哋聽唔到嘅嘢，我再講得再多都冇用嘅。咁呢個就係叫精準同埋精簡嗰個位。咁另外咧就係要留到一個深刻嘅印象嘅，即係話俾人知係真係好特別啦。另外同埋要有獨特性啦，你一個 unique selling point，你一定要有獨特性先叫得做 unique 嘅 selling point 啫嘛。如果冇呢個獨特性嘅，係人都有嘅嘢，個你喺呢個行家都會做嘅嘢，咁就已經可以唔使講噶，因為嗰啲係唔獨特嘅嘢。又或者係你真係博嗰個人係唔識呢一行嘅人，譬如話頭先阿趙喺度講股票經紀啊嗰啲，唔係個個身邊都有股票經紀，或者甚至乎 Albert Ma 喺度講話佢講嗰個金銀嘅首飾嘅。或者係做廠嘅，我真係身邊冇一個做廠嘅，佢係唯一一個嘅。咁佢咪可以講呢啲嘢咯？但係如果我哋身邊有好多同類型嘅人，行家會出現嘅話，佢就真係要揀啲特別啲嘅嘢出嚟講先得噶嘛。個競爭性會大啊嘛。咁同埋咧就係講同對手嘅之間嘅分別啦，同行家之間分別啦。咁啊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其實就係第6個 point。第6個 point 咧就係話我哋講咁多自我介紹出嚟係為咩先？即係第一個嘅介紹就係要對方認識啦，同我握手嗰個人知道我係乜水啦，知道我係做緊啲乜嘢。但係調翻轉頭，我哋想散發一個信息就係我好勁，唔該你幫我傳遞我好勁呢個信息俾你身邊嘅朋友啊嘛。咁就諗翻轉頭係咪可以俾人哋重複啦？頭先大家講嗰個我特登冇限大家嘅時間嘅，點解咧？其實就係想睇下大家咧。喺一個大家係 comfortable 嘅時間入邊講咗幾多嘢？你講1分鐘又得，2分鐘又得。翻轉頭，你哋在座聽咗咁多個啦，可唔可以重複到對方講緊嘅嘢先？我相信係冇嘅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如果我哋真係要揾個 unique 嘅 selling point，做一個好嘅 introduction 出嚟咧，係最緊要係人哋可以重複翻同一句説話出嚟先至緊要。我話 Barry 幾勁，我可以講得出 Barry 有幾勁，先至係最緊要噶嘛。所以嚟緊嘅 exercise 咧，就去幫大家去做呢件事啦。即係我相信大家去揾個 unique selling point 咧唔難嘅，但係點樣將佢濃縮去呢一個程度咧，係又有獨特性得嚟，又精簡，又可以俾人哋重複咧，呢個先至係緊要嘅位嚟。成堂咧，我會圍繞住呢一 part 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大家已經可以搞掂啦，全部都已經係揾到大家 unique selling point 出嚟。